各位小朋友，睇下今日 Miss Jenny 帶咗個咩字嚟？就係個怕字啊！怕字嘅部首咧係心字部，我哋一齊睇下佢點寫嘅先。首先咧就係一個柱心邊，隔籬咧再加一個白色嘅白字，咁樣就係一個怕字啦。大家想唔想知道 Melon 仔有啲乜嘢關於怕字嘅故事想講俾我哋聽啊？佢又諗到啲咩配詞呢？而家一齊睇下先啦。害怕、怕黑。今日 Melon 仔咧嚟咗行山啊，點知一個唔為意，原來已經天黑啦。怕黑嘅 Melon 仔仲咁啱遇到有好多蝙蝠飛過嚟，覺得怕係好正常。當我哋講我好驚啊，你就會發覺原來勇敢咧一路都係我哋心入邊啊，就好似黑夜之中攞住電筒一樣咁啊。嚟緊我哋再睇嘅呢個字咧就係個怒字，佢嘅部首都係心字部，睇下邊個小朋友可以望實佢點寫嘅先。首先咧就係個女字啦，隔籬再加一個又字，最下面就係佢部首心字啦。果然好叻喎！怒字嘅故事同埋配詞，而家就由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啦。怒火、怒氣。今日 Melon 仔砌咗一個沙城堡，點知好曳嘅香蕉仔咧就走去整爛佢喎。Melon 仔就當然嬲到怒火衝天啦。怒就好似心裏邊着咗火咁，有時當我哋講出我好嬲啊，原來都可以令到啲怒氣好似氣球一樣慢慢飛走㗎喎。就好似當我哋好好講說話，最終得到別人嘅道歉一樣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學咗嘅怕字同埋個怒字都係一種情緒，情緒咧冇分好同壞㗎喎，最緊要我哋知道，原來而家有怕或者怒嘅情緒啊，可以嘅話咧，記得同身邊嘅屋企人或者朋友分享返，而爸爸媽媽列印出嚟嘅工作紙，記得都一路做，一路諗返起 Melon 仔講每個字背後嘅意思啦噃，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